何韻詩喺生日嘅前一日就同佢啲 fans 提早慶祝，去到西貢燒嘢食。阿詩嘅父母同埋表舅父、表舅母都有出席賀下呢一位壽星女。心情大好嘅阿詩啊，除咗親手透爐之外，仲同 fans 大玩遊戲。而最重要嘅生日蛋糕同生日歌又點少得呢？1、2、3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Happy birthday to you 唔知係咪見到咁多人同自己慶祝生日太開心，阿詩就大派笑彈，發揮佢搞笑嘅本色啊！今日咧係我嘅18歲嘅生日，係啦嘅 party， 咁樣就同啲歌迷咧每1年1度嘅 fan club party 啦，咁加上慶祝我18歲嘅生日啦，咁樣係啦，係咪好年輕咧？今日有幾多 fans？ 今日有幾多啊？我諗3萬零人到啦，呢度係啊，咁就 OK 啊，我 cut 咗好多人，呢度大約我 fan club 1% 嚟嘅啫。阿詩經常都用自己嘅身材自嘲，俾人感覺佢對自己嘅身材冇咩所謂。但係呢一日班 fans 就送咗一份好特別嘅禮物俾佢，搞到阿詩哭笑不得啊！最創新一個咧就係無故就俾咗好多個波我，好多個丸我。咁佢就話，因為我平時咧就話，我都唔知我幾時講過，佢話我平平無奇喎，咁就多謝晒啦。咁就呢啲你睇下，而家傳媒啊，成日係咪都講呢啲身材嘅嘢啊，搞到啲年輕人啦嚇，祝賀説話都搞埋啲咁嘅嘢啊！唉，我真係我冇啦，我唔知啊。